我哋擺咗3年都賣唔出嗰架老店長 Gallardo Superleggera， 俾個朋友借走咗，佢擺低咗架40幾萬嘅卡宴喺度。喂，大佬，你有冇諗過我感受？我呢兩架挺住喺度個幾月㗎啦，一架80萬，一架92萬幾，你擺架49萬8嘅喺度，我呢兩架車點賣？而家突然間就唔興嘅桃紅木色嘅波子，搭個米籠，即係點啊？平啊嘛！19年唔係呢啲配色，邊有呢啲價錢？公里數都唔大，6萬幾公里，有電級門。有20寸大鈴，有無視，有煲士，有通風凳，冇 SC， 冇真皮。你睇呢啲皮咧，6萬幾公里，其實成色都非常之 OK。你睇喺胎紋深度，行多3、4萬公里，套胎你唔使投資。後排張凳咧，左邊就幾乎冇錯過咁，右邊就有啲多使用痕跡。40幾萬有新款卡宴渣啦，以前邊有呢支歌仔唱？打開隻尾門，你會發現呢度少兩粒掣，冇咗個降低籮柚裝行李嘅功能。因為前期嘅卡宴空氣避震係要單獨選裝嘅，車況我未睇，不過可以俾佢擺低嘅，至少係過咗第三方檢測先啦。全車漆面冇好明顯嘅色差，咁應該噴漆都唔係特別多嘅。唔用漆膜而點判斷有冇噴過漆呢？摸下條門邊，噴過漆嘅話，呢啲位啲光友銜接位呢，一定係挨手嘅。呢啲光滑嘅呢，就係原漆嚟嘅。再摸摸，要具體驗車報告嘅私信我就係啦。19年6萬6公里，幾多手未知，邊度噴過漆未知，49萬8。